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 Rio。咁跟住 Rio 想拍翻個 Love Live 總介紹啦。咁係啦，首先我哋見到 Aqua 戰版嗰個戰台嗰啲版。咁而家首推換就係瑪麗醬，超可愛，之後副推就係 Lily 啦。三推而家換咗就係 Yoshi 個醬，Yoshi 個醬啦，Yohaneですね。係啦，咁之後咧就咁而家即刻開始啦。首先咧就有 Hanel 呢個 figure。就係嗰個好好嘅人送俾我先 gift 俾我啦，係啦，之後咧就有一個肯咧嗰個細 figure，不過佢嗰個版我唔知點解放咗喺邊啊，我唔記得咗喺邊，係啦，佢攤喺度，係啦，之後就有花鳥。亦膠掛、曝光膠掛，如果仲未有人賣咗呢個肯亞嗰個，我就自 keep 啦，係啦，之後咧仲有4張書籤，即係康樂卡一個膠掛。有意者請留低你嘅 WhatsApp 喺下邊。之後咧，我就面個簽名券 Wonderful Rush 嘅，係啦。呢首 Aqua 都係我最中意嗰首啦。咁 sell 嘅嘢我就唔 show 啦 ，sell 嘅要 sell 嘅我就唔會 show 啦。之後咧就有呢個 Using Spark。呢嘅，係咪有意者留低你 WhatsApp？ 不過咧呢個我應該會 sell 好平，因為佢嘅皮膚好暗啦。之後咧就有邊嘅一個襟，好。之後就有我裝呢個婚紗襟章，係啦。之後有特嘅卡，咁已經。係瘦咗好多啦啲卡，係搬嚟呢邊先，好。咁呢啲咧，你如果你有意嘅話，留低你 WhatsApp 先至同你講你要嘅嗰啲卡，我 sell 唔 sell？呢張梗係唔 sell 啦，睇下點先有呢張嘅話。應該 not for sale 㗎啦，呢三張 not for sale， 呢啲都係啦，曝光嘅呢啲。哦，係啊，呢張有可能會 sell， 肯定有呢張。好，等先，我換一換音樂。係，咁得啦。哦。係啦。係啦，之後就係餅卡，3年生湯，1年生湯，之後 Marie 湯，我中到就超開心。過來海上面呢，下寂寞的那個你。可以focus。係啦，求其啦。咁我哋喺度 show 呢個係獎品啦，不過佢仲未講話羊嘅地咁嘅。sorry 啦，我唔知呢個突然之間sorry，等陣佢係啊 sorry 啱先，我唔知嗰首歌原來咁咯，搞錯啊，係啦。仲有嘅。
Focus 唔該。好，揾到塊板。因為咧有人幫我清咗啲貨，所以咧就係變少咗啦啲嘢。係啊，咁今條呢度就咁多，下條呢度再見，拜拜。哦。